係大家好，我係 Jonathan 啦，佢就係 Kenneth 啦。咁我哋今次做我哋嘅 professor 咧就係 Ten Shout Out。咁我哋今次就想整一個叫做 web-based game 啦，係 for music image matching 嘅。咁佢嗰隻 game 嘅名叫做 Top 5 Bottom 啦。咁好啦，咁我哋呢隻 game 係做乜嘢嘅咧？就係想整一個 database 出嚟，然之後 image database 啦，咁就係想一個好 high quality 嘅 photo， 同埋咧嗰啲 photo 嗰啲 images 咧就係要 match with 嗰首 music 啦，就係想個 degree 越高越好，個 quality 越高越好。咁最後咧我哋就會有一個 ranking list 做咗出嚟啦，就係講翻話邊一啲 photos 係邊一啲 image 係最好嘅 rank 曬出嚟。咁我其實我哋個 system 咧就係我哋係 web-based 啦、game-like dynamic 同埋 support verification 嘅。點解咧？咁首先第一啦，我哋個設計呢一個 system 咧，咁主要係想係網上都可以 collect 到唔同用家嘅意見啦，咁希望可以包攬咗更加多用家嘅對相片同音樂咧之間嘅關係咧更多 information 嘅。咁其次啦，因為其實做呢個資料即係用家去做一個資料嘅搜查，咁佢哋都係通常用一啲好悶嘅形式。咁咧，我哋就想用一個遊戲形式，係有趣味嘅，就令到啲去收集用家意見嗰陣時咧，可以更加有效嘅。咁其次就係 dynamic 啦，因為我哋咧主要成個 system 咧都係想以用家嘅input 為先啦，所以咧我哋嘅喺一陣我哋會講啦，我哋啲相片嘅 ranking 咧都係 based on user 嘅 input 咁樣嘅。咁最後一樣咧就係我哋呢個 system 咧係 support 一個 verification 嘅，係 support 即係會支援一個認證啦。支援認證嘅意思係因為通常做呢個資料搜集嗰陣時，資料搜集咁嗰陣時咧，有啲用家咧都會係唔認真咁樣去俾翻啲資料嘅。咁我哋想透過一個認證咧，去準確知道啲用家咧係俾緊一啲有意義嘅一啲資料俾我哋啦。咁我哋會再將呢啲資料去收集喺我哋嘅資料庫裏面嘅。好啦，咁到個 framework 同埋 flow 啦。咁我哋其實就係咁，我哋有兩個 panel 嘅。首先第一個就係 verification panel 啦。validation panel 啦，同埋 ranking panel 嘅。咁呢個validation panel 咧，就係頭先所講啦，就係 for validate user 究竟個意見咧係咪適合用於我哋最後個 ranking 嘅。咁呢個 validation panel 咧就有10張相，咁就係 fix 㗎啦，完全唔變嘅。咁到呢個 ranking panel 啦，即係下面呢度啦。咁佢就係由兩個 database 組成嘅相，咁就係是但 show 10張相出嚟嘅啫。例如我哋 user 咧 total 個 database 咧就有500張相啦，咁而呢度就有10張相 fix 咗嘅，咁呢度就有510張相 randomly show 10張出嚟啦。咁好，我哋個 data， 因為我哋呢個係一個 game 啦，咁就會有俾分 user 嘅喎。咁但係同時咧，我哋嗰個 game 咧都會有我哋自己 database scoring system 啦，就係呢一度。咁呢個 database scoring system 咧就係可以 apply 喺兩個 panel 嘅。咁每一張相裏邊咧就譬如有個 counter 啦，當你譬如 click 一下，即係譬如我揀呢張相，咁個 counter 就會加1落去啦。咁佢就 work as 一個咧 cumulative 嘅 behaviour 啦，即係我 click 得越多，咁個分就越高，佢最後個 ranking 都會越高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個 database scoring system 嗰個 algorithm 啦。咁到 user scoring 啦，咁 user 咧因為我哋想一隻 game 啊嘛，俾分佢哋啊嘛，咁所以佢就有3種嘅 scoring 方法。第一種就係呢個 panel 裏邊佢有個 top five hitting， 例如佢我呢啲5張相啦就係 top 5 hitting 啦，跟住佢就係揀咗1、2、3、4、5喎，即係揀咗換言之係1張 out of 5張 top 5啦，佢淨係會有1分。咁如此類推啦，咁佢揀中5張就有5分啦。第二樣嘢就係有 image uploading image 啦，個 user 可以 upload 張相啦，喺度 upload 張相啦 ，upload 1張有1分，每次只可以 upload 1張嘅啫 ，on every submission。到第3啦，就係 self upload image click by others 啦。咁即係換言之，譬如我係 user one， 呢張跟住我 upload 一張image one 出嚟。咁當 user two click on image one， 即係我張相啦，咁個 user one 咧就會加1分。咁呢個就係 self upload image 嘅 click by others 嘅加分方法啦。咁我哋可以開始聽舞。可唔可以 cut？ OK， 咁 log in 是但 log in 咗一個先啦。
OK， 咁我揀 Be With You 呢首歌啦，當啦。好，咁當然咧佢會有播 music 啦，同埋有 lyrics show 到出嚟嘅。咁就係想佢 match with 佢想 match 啲相咧 with 個 lyrics 同埋個 music， 佢要 high degree of matching 啦。咁首先呢個就係呢個 validation panel， 呢個就係 ranking panel 啦。咁 validation panel 咧就係第一樣嘢我哋要 show 到就係話，如果好啦，咁當然譬如就話佢 click 得一張相。兩張相畫以下啦 ，click 中咗啱兩張相畫以下咧，佢就只會攞到譬如佢 click 中啱咗一張相啦，攞到1分啦。咁佢攞到0張或者1張咧，因為佢太低分啦，所以佢右邊嘅 ranking result 咧就唔會 record 嘅。試一次。係，咁我哋試一次啦。而家係譬如 click 1、2、3，1、2、3、4、5啦。咁佢會有幾多分咧？係啦，佢有4分嘅，因為頭先佢就係揀中咗4張，咁一張咧就係 bottom 5嚟嘅。咁同樣Be With You， 我哋繼續上 show 就係 for 佢好啦，佢唔 validate 啦。咁佢點樣唔 validate？ 即係 click 中咗一張啱嘅相啫嘛。咁我哋即係 click 最 top 一張啦，一張 bottom 5， 一張 top 5， 4張 bottom 5， 咁係咪睇得1分？右邊就可以 randomly click 嘅。係啦，佢得1分。咁佢呢度就寫住咧，呢個因為我哋 admin 啊，所以我哋知道晒所有佢哋嘅 ranking 啦，所有佢哋資訊嘅。佢嗰啲分咧就即係佢對於右邊嘅 ranking 咧就唔會record 㗎啦。好，第三樣嘢就係佢 upload photo 就係1分啊嘛。咁就係同樣 Be With You 啦，當upload photo。係啦，喺咪度 User One 咧就攞到1分啦，因為佢又 upload 咗一張相。好，咁呢個就係 Final Ranking List 啦，可以碌落去睇一睇嘅，碌落去睇一睇。咁就係睇到，譬如呢啲相咧係我哋本身嘅 photos 啦，咁所以佢就 NA 冇 uploader 嘅，咁再碌落去啦，冇嘅，都冇。有啦，咁譬如呢張係User upload 嘅相，咁所以咧就會 show 到出嚟啦。咁就 show 到 ranking 啦，佢 image number 啦，image number 118係邊個 upload 同埋佢 ranking 嘅。